需理由，仍始終手挽手。偏話我未知，遺留下舊有傷口，從沒止境的奮鬥，不想通透。你手，最怕繼續爭吵，遺忘過去的溫柔，始終慣了口，永遠的呼救。其實說未夠，未夠，不開口卻沒有，沒有猜得透想要的，不願的心中總會繼續。美國說話夠，話夠，分開手已沒有，沒有想通拋給你手，分一缺口，生死不會再相交，愛情像火酒，偷偷來和走。其實說話已講經已足夠，期望我願再等一世未夠。My Music 啱聽過就係劉介輝嘅歌聲未夠，咁啊攞獎咧都係多多都未夠嘅，係咪？多多益善，少少好居啊！越多越好啊！係啊，其實如果係話呢一個咧係你喺馬來西亞嘅經驗啦，第日如果你有機會去到外國參加啲頒獎典禮嘅話，你自己想象咧，你自己會係點樣嘅一個心情況？係一定會好興奮嘅，頭一次一定會好興奮，因為參加得國外嘅頒獎典禮，因為其實今次 Maestro 呢個頒獎典禮，經已可以見到好多好多嘅大牌，其實有好多自己好想見嘅藝人，但係都未見過。咁日後如果有機會出去參加國外嘅頒獎典禮，肯定會見得更多㗎。其實今次出席嘅歌手當中，你最想見嘅係邊個？
不如咁講啦。咁你出席呢個頒獎典禮咧，其實蔡依林我姐嘅偶像。飛輪鞋我妹嘅偶像，跟住玩呢行就係我妹嘅偶像，哇好多啊！總之就全部都係我屋企人啲偶像。所以你屋企人啲飛都唔係幾夠用係咪？係啊，又話叫我幫佢哋簽名牛成咁樣，哇！我都唔好搞咁多嘢。唔係，如果係去到慶功會嘅現場慶功宴嘅現場咧，你攞嘢去俾人哋簽名，會唔會有啲怪？我都覺得有啲怪添啊！所以大家都會有啲尷尬。其實你嗰種心態啦，因為而家你已經係藝人咗啦。係啦。咁但係見到咁多嘅大牌咧，你又會好有衝動，好想同佢合照啊，或者係合照一定會㗎。好想同佢攞簽名啊，諸如或者係你身邊嘅人咧，你每日死翳難翳咁樣，死翳難翳你幫我攞簽名啊，我唔理啊，你總之同我俾翻就係即係你會點咧？CD 都已經攝咗入我嘅行李箱入邊，有得走咧走唔甩㗎啦。就係即係你會為屋企人咧，就係硬住個頭皮係去請藝人幫你簽名嘅，可能會。我擔心啊，依家佢身邊人我冇人出先，好尷尬其實，呢個舉動都係啊，所以再考慮下先。都有啲擔心係咪？唔係，我趁此機會都俾你嘅妹知，有時咧哥哥都唔係唔想做，係啊，唔方便都好難做嘅，因為人哋會覺得，你都喺一齊啊嘛。但係問題嗰個場面咧，有啲動作未必適合，唔係幾適合啊，唔係幾好睇啊。係啦，不過我哋都係喺度期望啦，就係解輝啦，秉承上一次嘅呢一個攞獎嘅嗰個情況咧，可以喺今次都可以有好好嘅成績啦。多謝你。咁我哋就期望你跟住落嚟咧，可以去到外國啦嚇，為馬來西亞爭光啦。因為馬來西亞啲歌手咧，好多時候去到外國都有好唔錯嘅成績啦。咁所以呢一啲咧就係靠你繼續努力啦。咁我哋就都希望你可以一舉成名啊！多謝你呢段，啱聽。好，一陣間咧就係你兩個師妹會上嚟啦，2點鐘有陳輝影啦，同埋廖佩仙啦，就係Fion 同埋 Stephanie 咧就上到嚟。咁同時咧，亦都要提醒所有嘅朋友，3點鐘咧就會有羅醫師出現係 My FM 嘅直播室嘅。一陣間下一個小時都會有 My FM Catch Me 計劃呢一個由夫姐呈現嘅遊戲啦。夫姐係超強冷氣，帶你進入清新空氣新國度，大家都非常期待，所以一定要守住 My FM 啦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聽聽下一個小時會有啲咩好歌出現喺 My FM。呢個係由 Magnum 萬能為你呈現嘅，又萬能又驚喜又快樂。My FM My Music 下個小時即將登場的歌曲有。心疼你的心疼，想紧紧把你